頭先佢好大膽咁樣講咗 Blackpink 嘅壞話咧。係啊！我而家要講，聽日就係阿 Lisa 嘅簽名會fans 見面會。我咪話高雄俾我之前講話有個感覺就係原來佢係都幾多節目嘅地方。好撚多。係。真係。即係你諗下個演唱會真係場地選擇，我覺得。你諗下點會去曼城嘅啫？你諗下 Taylor Swift 唔知有冇去曼城啊？但係通常明星你都唔會，即係去完倫敦你就唔會上曼城㗎啦嘛。咁所以所有嘢都係攝晒喺倫敦㗎嘛。咁所以高雄我又發覺即係佢都幾有趣。Bruno Mars 啊，仲有 Chris Martin 係嘛 Ashley Wayne 係嘛 Bruno Mars 又嚟，Lisa 又嚟 ，Coldplay 係嘛？其實咧 Lisa 今次呢個咧，佢揀高雄，我哋都好驚訝㗎。係。多。係啊，因為佢巡迴係新加坡、香港、高雄，仲有一個唔記得。冇台北站啊？直殺高雄嚟㗎。我哋唔講呢啲。係。因為台北太繁榮，佢漏啲。佢頭先咪講話，即係就算因為咁大咧，其實都係直情係都冇一個比較，係因為唔會出現。即係我意思係，可能譬如Manchester 嘅人係唔會話，係啦，你哋 London 大晒啦。唔係㗎，會㗎。係咪都會㗎？都會。因為其實咧呢度鬥係好鬥㗎。開始有少少嗰種。台灣不嬲都有南北鬥㗎嘛。譬如台灣，即係我哋頭先飲呢一杯嘅苦瓜嘢，我哋都發覺啦，係咪都加糖嘅點解？係，重濃味少少嘅甜味咯。係，所以嗰啲朋友如果去高雄，即係唔係首先你嚟高雄你就要知道玩啲咩咯，即係玩貓咯。唔好太過，因為香港人係要行程緊密㗎嘛。其實高雄係不妨可以享受下一種，即係我覺得有一次譬如蘇格蘭咁假設啦，即係雖然我唔係去蘇格蘭啦，即係可能都係五光十色啦，但係我覺得普遍係應該鬆容啲嘅嘛。其實台灣咧冇得好行程緊密㗎啦，你諗下可以，香港人喎。唔係你諗另一個問題就係我哋去台灣係去到我以前去台灣係講緊1個月2個月就嚟一次台灣。我明你意思。咁跟住你去台灣你有咩好緊密啫？即係台灣簡單嚟講就係，即係其實譬如我而家去到台灣去台北咁樣啦，咁根本上就係去邊啊？嗰間酒吧，好似平時放工落去某啲酒吧咁樣咧，就真係好似真係放工，根本上就係我哋會去嘅地方嚟。我覺得其中原因係香港人去旅行而家實在太 common 啦，其實。係啊，咪係一個 extent of Hong Kong。即係以前我哋去旅行咧，即係譬如我細個時候咧，好大件事咁嘛，大佬。執行李都執幾日㗎嘛，因為而家。即係聽朝先再算，即係起飛嗰日先再執都唔止啦，即係嗰隻咁樣。同埋調翻轉就係你去到台北咧，尤其是台灣啲咁鬼純熟嘅，即係純熟嘅地方咧，你係唔會有種調翻轉就係你去中環，你會唔會諗住中環去行咩嘅啫？你唔會噶嘛，你總會有啲老地方噶嘛。係。咁你去到台北，其實講真，我喺台北我 mark 住咗個老地方，我覺得先好無聊。有咩老地方咧？台灣嚟？我起碼酒吧我都 mark 咗10幾間，餐廳 mark 咗10幾間，嚟嚟去去我都係去嗰度食早餐。10幾間都好多間。係啊。下次你可以問。係咯，有咩好嘢介紹啊？酒吧？酒吧有1、2間我係好中意去嘅。邊個區咧？不如你講下，即係。咪名都開埋都唔緊要嘅。唔係啊，我唔係話唔開名啦，即係咁我哋大概知道邊區。係邊區啊？以前酒吧啊，佢安電玩冇電，不過淨係應該係信義嗰邊啦，定係中正、中山、信義都有，信義好少嘅啫。係中山嗰邊，唔係中山應該係中山大安入邊。咁你調翻轉啦，譬如你夜晚食宵夜去邊度，咁成個都係個都係咁樣嘅，政治人、non政治人都係同一間嘢嘅，田權啊嘛。唔識啊？有即係次，因為田權點解好出名就係好多政治人同埋做社運嘅人，以前就係睇完台灣選舉就係田權食呢個宵夜㗎，食宵夜㗎，食嗰個咩關東煮啊。係啊。喂，可以咩喎？去走一轉咯，趁到未走。有機會嘅，因為我哋都有啲主持都會嚟啊嘛。係啊，咪過嚟咯。酒吧就多啦，因為 bar hopping 係台灣最重要嗰樣嘢嚟嘅。咩啊？即係每去幾間吧。書攤係啊，去逐攤逐3、4間酒吧。咁我喺台灣係經常，譬如一飲嘢就，如果我放工自己想 relax 咧，嚟都係嗰2、3間嘅啫。咁但係話有 friend 嚟到喎，咁一去3間嘅話咧，咁你都揀開咗嗰3間。聽我叫吸引咁樣。其實我覺得要啦。我哋要試試。我有個舊同事就係都係嗰啲飲緊嗰啲嚟啦，即係飲嘢嗰啲啦。咁就因為我哋2個咧都咁啱對台北咧，其實冇話好唔好，係啦，冇乜特別感覺。但係咧，呢個 friend 去咗移民啦，移咗去台北之後咧，佢就帶我去延吉街。
跟住而家又識咗一啲嗰啲老細啊咩咁樣，又講就係話啊，其實要去中山區。跟住我就哇，原來可以咁樣玩，即係有少少似，即係唔係似啦，可能台北晚九朝。好多人講話我哋勁過你香港啦咁樣啦，但係即係有啲似，所以我就係覺得哇，其實原來真係都可以咁樣玩，可能我哋之前唔識啦咁樣。同埋因為咧去台北嘅酒吧咧係熟到，譬如我近排去一間我好中意嘅酒吧，呢個我開到名 Drizzle 啫嘛，就係Four Play 嘅老闆開。Drizzle 係就啲微雨細雨紛飛。哇！係啊，好正嘅間酒吧係棵樹種喺酒吧入邊，有2棵樹種喺酒吧入邊。喂，有問題。我想問咧，譬如咧，啲人成日都話高雄咧，而家最蝕底嘅地方咧，就係因為佢啲酒吧咧係要搭車去續攤嘅。咁但係台北係咪唔係啊？都好多咩？有幾間就唔使續攤。你有冇電啊？有電我而家即刻開翻。我以為你話係咪再開多次？有冇電？你有電嘅話，我就可以即刻話俾你聽。有幾間就唔使嘅，譬如你墨子附近嗰個區咧。有冇電係咩意思？電有冇電喺度？咁有幾間巴咧就真係喺附近嘅，咁但係一般嚟講，你搭的士都唔係好遠嘅啫。咁所以其實再請教你咯。係啊，咁但係台灣高雄有幾間巴出名㗎，有1-2個 bartender 係攞獎嘅。就係亦都喺呢度嘅啫。咁但係Drizzle 又係。咦？咁我哋聽晚去咩咯？豆豆。咩啊？可以啊。要唔要搭你個度啊？唔使呢樣嘅啫。我識 Jackie 風喎，香港嘅。跟住Jackie風喎，Jackie 風喎，你香港人有種咧好中意咧大聲啲咧，就覺得你會明咁樣咧。Jackie 風喎，香港啊 Jackie 風喎，Jackie 風喎，堅離地喎，沈旭輝喎，咁樣咯。喂，有網友話提議 Cherry 開多啲咪喎。哎呀，唔係咁，我講翻少啲嘢啦，你我以為都聽。唔係啊，叫你講多開咪啊。唔使咁麻煩，即係我講。唔係啊，叫你講做多啲節目啊。開多啲咪，做多啲節目啊！唔係離開多啲咪啊，做多啲節目。我以為我第一下都以為係嘅，佢叫你做多啲節目啊，真係。喂，係咯，咁聽日可以鬥鬥去喎。可以啊。星期。你記得名㗎係咪啊？1-2間咯，都係一間攞獎嘅咁就真係。係啊咯。其實我哋唔一定要攞獎嘅，總之係真係你Jackie 公一歌啊，即刻叫佢歌聲歌前歌。但係因為台灣咧係有好有趣嘅，台灣係地租好平嘅地方啦。咁所以佢咧點樣去裝飾自己間酒吧係好有故事嘅。即係呢個係好唔同嘅地方。我試過有一間就係茶寮嚟嘅上晝，跟住佢就係用啲茶扮酒，跟住就做酒扮翻茶又得，夜晚就咁你入到係茶寮嚟嘅。Drizzle 嗰間就好好啦，即係好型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去，就係發覺入邊係有2-3棵樹嘅。個老闆就係唔知係真嘅，就係喺唔知屏東定係總之台灣某個位啦，就掘咗個山頭嗰棵樹。擺咗過嚟，佢覺得佢鄉下值嘅地方，所以佢想將成間酒吧變翻佢自己住嘅鄉下。同埋我覺得台灣人真係做得出嘅，即係咧佢唔係求其諗個故事，然後佢就講得好好聽咁樣咧。佢真係諗死啦，可能佢啲泥咧攞翻出嚟咯。係啊。咁所以其實係好多呢啲好地方嘅。咁然之後台灣有好多酒吧係有好多唔同故事，好多嘢出嚟嘅。咁但係台北就真係多好多呢啲就，同埋酒吧嘅台灣嘅酒吧係另一個世界嚟嘅。因為你諗下台灣其實講緊一杯酒大概200零蚊台幣，差唔多300幾蚊台幣。其實呢啲價錢喺香港真係嚇死你嘅。你都睇唔係啊嘛？幾廿即係200-300蚊，即係幾十蚊港紙啦。買杯水啊係嘛？咁但係有啲就係都起碼飲到100幾蚊，唔係200-300蚊唔係啊！我係講緊有啲酒吧係200-300蚊港紙。咁嗰啲好 high end 喎。嗰啲係有趣喎，喺台北好多㗎。係。你以台灣人嘅人工咧係冇可能飲到呢啲酒吧嘅，但係台北呢啲酒吧係 full 晒嘅。明。咁所以你就知道台北其實有另一個世界。係高雄都係啦，其實。喂，我覺得上次咧，我睇 IG 我見到呢一種酒喎。哇！咁貴，印度啲 friend 嚟喎又係，阿拉丁神燈嚟嘅喎，使唔使捽下佢㗎？喂，波斯王子嚟嘅喎，喺邊度嚟？唔係，但係通常靚嗰啲未必好飲㗎。即係，但係我又係咯，即係去到咁。你呢個説話好似講女士咁樣嘅。好難講嘅，點解王菀之嗰啲問題會出嚟？咁我靚唔靚嗰啲咧？佢直接開名嘅，點解？佢王菀之嗰個即係係咯，飯氣攻心嘅問題出現嘅。喂，唔好諗多1-2個問題問 Jackie 風嗱，差唔多我哋已經去12點啦。我哋係啊，佢未講佢呢兩日嘅行程。因為其實都幾個網友問，depends on 我哋12點㗎啦，原來已經。係啊。唉，你哋兩個一拍埋，你哋幾耐冇見啊？
唔係啊！咦阿小編有出咧話佢好佢講咗話你哋對上一次見係佢仲係單身啊！我哋上一次見咪1年前度咯。哦，你係係1年唔止啦，好似係嘛？嗰陣時係打咗去俾加拿大阿叔噶嘛。係，好似係。撩你啊！誒 P P， 佢條尾喺度鼠咗過嚟，喂 P P， 係啊！誒影唔到你喎。嗯，都得喎。見唔到咧？你去邊啊？咦，走咗啦！等我嚟。見到個頭啊！B B，好嗱 P P 等下 P P， 突然間怕醜啊！係啦，留下一句喵就呦。大家 ，hello，我叫 B B。好。首先由查問下先。個方向啱嘛？喂，好啦，咁啊，頭先我哋咧，如果啲啱啱入嚟嘅網友咧，其實我哋就今日就天南地北啦，要結束啦，大佬，係啦，大佬就喂，係啊，好開心啊，約到真係。係啊，咁然後我哋頭先都其中一 part，我希望大家即係可能你點樣 cut 翻出嚟啦，我哋講即係點解搞網台啦，點解而家我哋做呢個笑談中國經濟啦？點解我哋有啲咩諗法啦？對於即係營運呢個所謂嘅香港人海外媒體啦，包括你呢個 channel 啦，同埋我個儲備班啦，咁樣希望感謝各位，多謝大家支持嚇，我哋繼續努力。我希望大家都係財富越嚟越增加，因為我哋嘅客人財富增加咧，我哋先會越嚟越即係收入先能夠越嚟越穩步上升。呢個係有趣嘅，即係唔單止錢嘅共生問題。即係以前我哋成日都咁講啊嘛，即係搞個網台出嚟，可能要你做唔同嘅嘢啦、投票啦等等嗰啲嘢。去到我哋今時今日，仲有啲咩好做啊？咁所以我哋某程度上就係好似喺我哋啦，係我覺得成日都有個諗法，就係既 keep 住大家份資產，即係比較 empower 大家可以善用自己份資產，因為我其實我都成日覺得，喂，如果連錢都冇，我哋就真係好什麼都不是嘅。我又唔係喎，可能我就癲啲喎。我覺得即係錢係工具同埋個結尾咯。但係我覺得重要係，我覺得夢想同埋信念都好重要。唔係，但係你諗下啦，即係我覺得夢想同信念好重要嘅。你諗下40年代、50年代嘅上海人嚟到真係錢都冇埋。係。咁係嘅，即係上海人其實你問我近排識啲上海人咧，佢有啲老一代上海人咧係仲係有嗰種好驕傲嘅諗法嘅。大清帝國以來係咪先啊？租界以來係咪先？我哋即係上海好重要噶嘛。即係你呢啲咁樣嘅即係地方做乜嘢嘅？係。佢都問緊呢個問題。佢拖到咁。阿哥你做乜嘢咧 ？B B， 佢應該會就係懟冧另一部機。好啦，OK。跟住，然後你就會發覺就係上海人點解去到最後佢失敗咗咧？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上海人問得出呢條問題嘅人，好 proud 嘅呢堆人咧喺晒香港買咗樓 OK，但係如果你留翻喺上海嗰堆人咧，50年代就開始自己層樓都唔見咗咯，就層樓都俾唔知咩人攞埋咁樣。咁你就會發覺，真係即係你講呢樣嘢等於90年代日本咯，即係佢都迷失咗幾十年咯。但係我哋香港人，但係日本人有日本啊嘛。係。上海人係即係留喺上海嘅上海人係有陣時我望住佢哋咧，有啲 friend 因為有我啲朋友真係上海人，佢離開咗上海出咗去，佢跟住再睇翻佢喺上海嘅親戚咧，佢係覺得係有種缺失咗，即係覺得好似就係上海人只係得翻出邊有上海人啊。喂，所以嗰個價值觀係咪停留喺個地區咧？呢個我認為唔係一個真相，係一個選擇嚟。即係你可以選擇，你覺得冇咗呢個地方，你永遠都有所損失，或者你選擇就係其實我哋係世界公民。係啊，所以走出去放眼世界，笑談中國經濟。逢星期2同大家見面。星期1啊，我呢邊係。係咩？呢條星期1出啊嘛。星期1或者2同大家見面，大家識做啦。多謝各位收看，再見，拜拜。